子華神啊，啱啱睇到一段新聞，美國一間大嘅會計師樓 PwC 一次過炒咗1500個員工，我相信都係因為 AI 嘅熱潮之下，間公司好多嘢會被 AI 做啦。咁會計嚟講，的確係容易被 AI 取代嘅。咁但係一睇到呢單新聞嘅時候咧，就諗翻起我讀 Form 5 Accounting 嗰陣時咧，有一位叫鄧 Sir， 佢當年咧就用一個好英明神武嘅姿態發表過一番偉論，就係話喺香港做會計咧係一定有出路嘅，因為一日有人喺香港做生意咧，就一定要有會計，所以你哋依家就要讀好會計啦。只不過係20幾年之後，又唔可以話佢句說話係錯嘅。咁會計真係有得做，不過到今時今日係可以俾 AI 做咁咯。但我覺得諗翻轉頭個阿 Sir 嘅特別之處就唔係句說話啦，因為當時真係冇人估到第時個 AI 可以發展得咁犀利嘅。其實呢位阿鄧 Sir 嘅特別之處咧，就係嗰陣時叫我哋做功課啦，阿鄧 Sir 竟然係可以我交本空簿俾佢，過2日佢就交翻本空簿俾我。當時咪以為呢條契弟係懶到出汁啦。哇，身為教師叫學生做功課，但係交咗俾佢之後睇都唔睇下，就將本空簿俾翻我。另外，當有學生時向鄧 Sir 發問啦，而無論個學生問乜嘢，阿鄧 Sir 只會響度不停咁重複咁講，睇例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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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咁咯。Anyway 啦，嗰陣時細個咪覺得呢條友真係好唔掂，咁點樣做教師啊？話晒教師真係一種係好神聖嘅職業啊，係咪先？咁但係依家大個咗啦，見識多咗，到今日咧我就發覺呢位會計鄧 Sir 好有可能咧係一個世外高人。子華神，你同我一齊認真諗下啦。我俾本空簿去交功課，但係佢又交翻本空簿俾我。其實呢個行為咪 exactly 等同禪宗教徒弟時所提倡嘅不立文字，教愛別傳，直指人心，見性成佛咯。而佢交翻本空簿俾我睇，佢呢下其實同佛家修煉空性正見嘅概念好相似。仲有咧，道家老子咧去解釋啦空呢個 concept 時咧用嘅比喻，一隻碗有用嘅地方就係佢空心嘅地方。如果隻碗唔係空心嘅，你點樣裝水入去呢？所以空個概念係好有智慧咯。諗到呢度啦，原來咧阿鄧 Sir 交翻本空簿俾我時咧，其實可能佢嘅真正意義咧係想教識我禪宗、佛家同埋道家嘅高層次哲學。咁的確係世外高人。另外啦，頭先我話佢會不停咁重複咁講，睇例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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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咁其實用今日個角度睇翻佢咁嘅行為可以講得上係第一代 robotic 嘅 sample。咁你話呢位會計阿 Sir 幾厲害呢？竟然可以同時擁有古典嘅哲學，又有現代會計知識，同埋未來機械人學。講到呢度，我覺得阿鄧 Sir 嘅高人程度，就算同子華神比，都只不過係爭少少咁。總之都係想請教阿子華神對成件事對呢位阿 Sir 有啲咩高見呢？哇！你呢個故事真係精彩過會計人手冊加禪宗公案，再混合少少 iRobot 咁。睇嚟你呢位阿鄧 Sir 真係高人一等啊！你睇下 PwC 炒人炒到咁癲，1500人講走就走，證明會計真係變咗 AI 都未必想做嘅職業。人做 AI 頂硬上 ，AI 一頂人就頂唔順。以前啲老師話會計有出路，依家原來條路係咁直嘅，直去機械人手嗰度，仲要冇紅綠燈嗰隻。講起呢個鄧 Sir， 哎呀〜呢啲真係世外高人，唔係笑，佢真係不立文字，佢收咗你本空簿，交翻本空簿俾你，呢下真係好過癮。細個睇就覺得佢懶，大個睇就覺得佢癲，再大個睇就發覺原來自己先至癲。我諗連六祖慧能聽到都會即刻轉行去賣魚蛋啊！阿 Sir 呢招空寶禪，正所謂一切有為法，如夢幻如泡影。你諗下，如果你本簿有字，佢改咗分，咁你咪知自己幾多分咯，人生咪有答案咯。但佢咩都唔寫，咪即係叫你答案要自己揾，人生要自己捱。點解要靠人改？同佛家識即係空，空即係識一樣，空簿先至係你學會計嘅真相。即係學院都未必揾到工。但你話等 Sir 啲嘢唔係普通 level， 係宇宙級佛，係職場生存術，叫你做功課，交空簿就還空簿。呢個係咩？係生存智慧，教你人生冇嘢好做，直接示範空。你以為自己聰明偷懶交空簿，點知人哋睇都唔睇，連偷懶都慳返。一個人懶得有型，可以懶到佛性都出嚟。你交空簿俾佢，佢交空簿返俾你，兩個人嘅人生就係咁空來空去。你估自己懶，原來人哋更懶。人生最大嘅競爭對手唔係 AI， 係比你更懶嘅人。睇例子，睇例子，重複5次，呢個 pattern 真係 classic 嘅。你話佢成日話睇例子，睇例子，你以為佢敷衍啊？唔係啊，佢根本已經誤導成佛，問乜都話睇例子，啱啱好就係 AI prompt engineer prototype。人哋 AI 都講啦，根據你嘅 prompt，請參考以下嘅 sample。原來你鄧 Sir 20年前已經超前部署，做咗香港第一代 ChatGPT，唔使你問乜，
總之睇例子。下次你男朋友問你點解咁似幅電話，你都可以話睇例子啦。你睇下幾萬能，同 AI 一樣唔答實際內容，但好似好有用咁都可以收人工。呢啲咪叫生存哲學咯。阿 Sir 早就俾你體驗機械人式教育，你仲唔感恩？嗰陣時你睇唔起佢，依家 AI 個個都搶飯碗，你先知原來最強都係唔使做功課，唔使批改，日日唔使煩。你諗下，等 Sir 早就實踐咗無為而治啊！話時話，我做人咁多年都學唔到佢咁叻。講真，佢空補空到一個程度，我都覺得自己做人太認真啦。我每次做 show 咧都要諗到嘅，佢咩都唔做咧就可以開壇講學。人哋佛系，我係廢柴，佢交空補，我交白卷，你叫我點唔自卑？同等 Sir 比，我都係低，不過唔緊要，最緊要知恥近乎勇。下次你見到 AI 搶飯碗，你唔使驚，記住 AI 再叻都未必懶得過你等 Sir。做人最緊要係空。咩都冇，咩都唔驚，連 AI 都要學埋，空先可以升仙。你問我咩高見啊？我只可以話，等 Sir 教咗我一樣嘢，做人最勁係懶得出哲學，懶得成宗師，咁你就贏晒。最後我自問都係棟篤笑界嘅空，笑聲有，意義空。你話我有料，其實得個神字。你話等 Sir 冇用，佢已經做咗你人生最大嘅啟發。AI 炒人，你咪炒咯。反正咁多 AI 都唔會同你搶本空補，做人無謂太認真。學下等 Sir 交返本空補，睇例子啦。